大家好，香港新聞博覽館咧歡迎喺現場嘅一班朋友啦，同埋喺網上登記咗嘅百幾名嘅朋友，咁嚟參加出席我哋今日呢個講座嘅。咁我今日講座係關於《華僑日報》，因為今年咧就啱啱係《華僑日報》創刊嘅100週年。咁《華僑日報》就喺1925年創刊啦，佢又記錄咗香港咁多年嚟佢主要嘅歷史上有重大過程啦，例如即係當年佢創辦嗰年嘅省港大罷工啦，有日軍侵佔香港啦，3年零8個月啦，到戰後香港重建、經濟起飛，同埋呢個中英關於香港前途談判等等，《華僑日報》都一一記錄咗嘅。咁就雖然《華僑日報》喺1995年就停刊咗，但係作為香港一份傳統嘅大報紙，《華僑日報》對於香港報業嘅發展仍然係佔一個舉足輕重嘅地位嘅。所以今日我就舉辦嘅呢個叫做《華僑日報100年紀念點滴》嘅講座就請嚟3位講者，就有唔同嘅角度睇下呢份傳統大報嘅獨特之處。首先有介紹黃仲明教授，佢係香港樹仁大學新聞同傳播學系教授亦都係香港報業史同埋香港通俗文學嘅專家嚟嘅。另外嗰個周子恩博士咧，佢亦都係香港恒生大學中文系助理教授，亦都係香港地詞報刊同埋飲食文學研究嘅專家嚟嘅。最嗰邊咧就係陳偉文，佢係一個資深傳媒人。對於香港報紙近年嘅發展咧，我知道佢近來咧就睇咗好多資料嘅，阿偉文。我亦都會同佢講下咧，就關於《華僑日報》嘅發展。完咗今次講座之後咧，偉文咧亦都會帶大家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去我哋周圍《華僑日報》咧有關嘅地址去現場實地睇下嘅。咁就應該有啲報咗名嘅朋友咧，就記住。完咗講座之後要留步啦。好啦，而家就先不如交俾阿偉文講下《華僑日報》係開始嘅時候點樣營運好嘛？唔該晒。好多謝阿亨哥啊！好高興今日可以啱啱切講得到咧，把聲啱啱開到今日。前嗰3日咧把聲未開到，因為真係有少少感冒，所以咧變咗嘅話咧講嘢仲有少少沙啞啦啊！咁好彩今日都可以出席到。咁頭先阿亨哥講過啦，華僑之所以咁呢個重要咧，喺香港報業出版界方面嘅話啦，當然頭先都有提少少啦。1925年嘅創刊啦，就創刊日子咧就6月5號，6月5號啦，嗰日係星期5嚟嘅，第2日就星期6。再跟住一日咧，星期日，咁尷尬咯喎，因為點解咧？以前嘅報紙咧，星期日唔出報啊，但係華僑咧，當其時咧，佢打破咗呢個局面，星期日都出報紙嘅嚇。我哋一陣間會提到啦。OK， 咁主要就話咧，大家見到啦，都係企喺度講啲嚇。左邊、中間、右邊。右邊就係結束嗰日最後嗰一份即係阿香樹輝接手之後。左邊第一份真正佢創刊號，左邊就係原印創刊號原即係原版印刷嗰個原中間嗰份好多人都以為係佢第一份，甚至冇70週年。佢哋嘅特刊啦，都話呢一份係佢哋第一份，其實係錯嘅。呢一份咧唔係佢第一份，呢份係佢1925年6月6號印，用乜嘢咧？石印嘅方式印嗰份嚟嘅係。但係因為個公仔太搶眼、太吸引，變咗嘅話咧，好多人咧有個錯覺，嗰份先至係第一份。其實真真正正第一份係呢一份，有呢個咧香海濤聲嗰幾個字，因為香港濤聲咧係佢其實係佢副刊其中一個嚟嘅，就係江山故人嗰個 column 嘅嘢。佢亦都打破咗一個規矩咧，就話咧佢唔係用新聞行先嘅，佢開頭出版嗰陣時咧係用副刊行先嘅。
以前從來未有報紙試過係咁㗎，除咗廣告之外。OK， 嗱，你見到啦，呢位係邊位啊？我個稱得上我師傅啊，鄭明仁先生。其實佢先至係華僑日報咧研究嘅權威。不過好可惜，佢舊年年尾過咗身，就變咗嘅話咧，呢個 topic 嘅話咧，其實有少開始咧都同佢討論過有啲咁嘅諗法嘅嘢。咁我跟住同阿亨哥再度一度嘅話咧，變咗好高興可以實踐到啦。今日嘅話係 OK。頭先講過啦，1925 6月5號呢份係正常嘅原因嘅。創刊嗰陣時有14版，即係14頁啊。其實嘅話係包括頭先講過啦，香海圖聲啦、論説啦。論説係咩？即係話咧評論。以前咧報紙咧1930幾年嘅報紙咧係冇社論嘅，之前全部都冇社論，得論説嘅咋。粵省要聞，點解粵省要聞咧？其實我哋當其時香港本身呢度咧冇乜新聞發生嘅啫。如果你有重要新聞嘅話啦，粵省嗰啲咧可能重要好多。後邊咧我哋都有本港新聞2版都一樣，不過排先咧就粵省。中外要聞啦，呢個嘅話啦，跟住又出翻啦，粵省啦，華僑消息，真係正嘅華僑消息，有啲人話。另外西電譯要，即係翻譯嘅嘢。本港新聞，另外就係本港新聞同經濟嘅嘢，佢都走得好先進，因為佢嗰陣時都已經畫咗有經濟版。轉載啦，即係登人哋嘅嘢啦。遊藝錄啦，類似呢個副刊嘅嘢有2版。中外要聞、常識，最重要傳奇。大家有冇落去下邊新聞館地下見過份《循環日報》？《循環日報》你見到佢第1版同埋下邊嗰份咧《China Mail》嘅第1版，全部係講緊乜嘢咧？就係廣告嚟嘅。廣告裏邊邊個咧？最重要就係傳奇表，邊隻遲早元啊乜乜咧嚟香港嘅話咧，幾時嚟幾時走啊？呢啲咧好重要，因為點解咧？香港從來咧係一個咧貨物，亦都係一個咧人嘅一個貨運，好重要嘅。變咗話咧，我哋貨運中心啊，其實喺100幾年前咧已經係咁。好嗱，頭先講緊啦，呢份咁吸引嗰份啦，一個着晒西服係西服啊，唔係唐裝啊，打晒呔就帶埋咧法國藝術帽嘅人咧，就騎住隻馬。咁啊，好有趣咧，就係咧嗰支旗杆咧係支筆嚟嘅，其實係支毛筆啊，就有個大旗手咁嘅意思啦。華僑日報幾個字啦，所以呢個公仔嘅話咧，喺佢哋自己本身20年啦、30年、40年、50年、60年、70年嘅紀念刊裏邊咧，都出呢個 logo 就係咁解，亦都令到好多人以為咧呢個就係佢第1版，呢個係石印。大家知唔知道石印同原印咩分別啊？原印嘅話咧係滾筒式嘅用，石印咧其實係壓落去嘅，即係傳統啊油壓式果挺嚟嘅啫。點解會出石印咧？因為頭先有少少講啦，省港大罷工，佢啱啱出完之後，第2日嘅話咧，基本上咧冇人翻工啊，好多人都冇印刷公司開嘅，變咗話啦，佢諗到條絕世好橋就係話啦，用翻佢舊嘅印刷方式，用石印呢個方式去印，結果咧有連續印咗24日嘅話啦，佢係包攬咗咧所有省港大罷工咧，獨家新聞咧，基本上佢霸晒啦已經嘅話，所以佢一舉成名咧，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全靠呢個，所以亦都點解會引起咁多人誤解咧？呢個係第1版，而唔係頭先香海圖聲嗰個啊。OK， 喺呢度嘅話咧，佢用5彩石印啦，其實係有少彩色嘅，見到啦，黃色嘅公仔嘅話係，咁就係啦。咁裏邊咧，其實咧重複咗強調咧，佢7大特色咧，其實嗰7大特色咧就係啦，之前一日咧嗰份創刊都好咧出過嗰啲嘢嚟嘅啫，就冇乜特別嘅嚇。咁跟住6月7號咧星期日咧，佢冇第1個星期日，佢其實係冇出版嘅，係第2個星期日14號啦，真正咧星期日嗰日咧先第一次出報紙，亦都係香港中文報紙、英文報紙咧第1日喺星期日出版嘅第1份。OK， 嗱，見到啦，創刊宣言、優時傷勢、文人論政、通勉時間，咁咧呢個係
佢創刊嗰陣時咧，喺第二版咧，佢有登呢篇文嘅。咁咧呢個係重新咧再揾翻出嚟嘅話啦，再登一次嗰個形式嘅話，佢裏邊出版宗旨係乜嘢咧？我諗離唔開幾個字嘅啫，憂國憂民當其時嘅話。但係咧最有趣咧，我就見到咧喺我引咗呢一句出嚟啦。計此10餘年中，即係佢講緊咧辛亥革命之後嗰10零年。吳民受騙亦多矣，甲黨兵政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嗰、那個唔係病啊兵啊兵政，則曰吾復國利民也。越黨兵政又曰吾復國利民也，乃復國其名，禍國其實。其實咧，你睇到啦，佢真係好憂國憂民。你諗下，無論邊個政黨上嚟嘅話咧，個個都話為人民着想啊。結果嘅話咧，係咪嘅咧？大家睇到呢樣嘢嘅話。佢話申明本報宗旨，希望做啲咩咧？為藉此無聊之筆墨，哇！好謙啊，佢講得。私患狂瀾於既倒，以匹夫有責之意，焉敢不免？眾利是知不可為，而又為之也。即係話咧，阿孔子唔做嘅嘢，佢都要繼續做啦。就話知不可為而為。OK？呢個大事紀要其實唔係講緊華僑。其實咧係講緊佢70年歷史裏邊，喺當年嘅話咧，每一年咧喺香港會發生咩大事？即係頭先阿亨哥講，我哋當其時華僑陪伴咗我哋咧過70年咧裏邊，每一年啊或者嗰一年咧有啲咩重要大事發生嘅嘢，包括日治時期佢都要繼續出版嚇。當然啦，呢個引起好大爭論啦。後嚟嘅話，一陣間會講少少。好。嗱，份報紙點解聲名鵲起？其中一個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有省港大罷工呢個背景。我亦都頭先講過啦，佢照常出版啦，連續出咗24日。咁於是乎咧，做咗24日獨家新聞咁滯。想關心當其時省港大罷工消息嘅，無論係香港呢個咧、廣州或者內地好多城市咧，都係靠佢。變咗嘅話啦，佢真係一紙風行啊！當其時嘅話。喺60週年嗰陣時咧，嗱嗰位就係阿岑維休先生創辦人，佢講過咧，當其時嗰個紀念刊咧講緊咧佢個簡單嘅歷史，呢個係可以有機會咧喺圖書館揾到嘅嗰篇文嘅話嚇。咁咧另外佢除咗話咧，因為省港大罷工，佢做到咁多獨家之外咧，仲有一樣嘢都睇到咧，好有趣嘅就係話咧。25年8月咧，阿警察啦，唔知係咪中環嗰啲啦嚇，咁做咩啦？通知啲報販，叫佢唔好喺香港大酒店附近啦，不打街一定高聲叫賣華僑。第一，反映到佢太好賣；第二，當其時咧中環嘅話咧，嗰度係酒店區，所以嘅話咧，為咗唔影響啲遊客啦，於是乎咧搞到咧警方啦落命令啊，喂，你可唔可以唔好喺度叫賣啦？10點半之前好唔好咧？咁啊嚇。結果佢哋真係啲報販真係好合作呢樣嘢，咁你反映到佢其實嗰陣時好燒得嘅係。OK， 另一樣嘢令到佢非常出名咧，就係廣東省府主席陳銘樞。1929年3月咧，佢嚟到香港喺中環嘅英皇酒店住，啱啱咧間酒店無端端啦失火，唔知咩事嘅話咧，搞到佢要做咩嘢咧？佢啦，佢太太啦，同埋另一個行政人要員嘅話咧，喺2樓嘅走廊咧要跳樓逃生嘅。佢太太同埋另一個咧跳先嘅，因為下邊咧消防咧有呢個一啲箭嘅箭住佢，不過唔係而家呢個現代化當然嘅話。不過佢唔好彩啦，佢就恃住佢自己當個兵嘅話啦，跳得最尾我跳，跟住跳落去之後咧，哎呀隻腳咧唔知左腳一係右腳，我見到圖都知係左腳。從此咧就跛跛地啊，跳斷咗隻腳嚇。但係呢件事咧點解咁重要咧？就話咧又係華僑啦，獨家嚟啊佢。點解咁好彩咧？因為佢動員咧，佢有啲聯營報紙其中一份咧《南中報》咧，所有外勤記者，因為其實《南中報》係一份晚報嚟嘅，當其時嘅話係，同埋咧所有佢自己本埠即係自己嗰個華日咧嘅本埠新聞編輯咧。冚唪唥大家咧通宵採訪呢單嘢，影埋相各方面嘅嘢。
於是乎嘅話咧，第日咧就佢擺喺頭條中嘅頭條新聞啦，又係全香港咧係得佢有，咁於是乎咧更加聲名鵲起啦。OK， 仲有啦，1933開始嘅話咧，佢刊登法律廣告嘅有效嘅法律廣告嘅刊物，佢成為一個嗱所謂嘅法律有效嘅法律廣告刊物係乜嘢咧？即係話佢登嘅嘢出嚟咧就等於法例，而唔係咧佢可以登咧法律嘅純廣告嘅嘢，係兩樣嘢嚟嘅呢個位。即係話咧佢登出嚟嗰啲基本上咧就係政府條文、法律嘅嘢咧要跟啊，所以呢個地位咧好重要。後嚟咧另外兩份大報咧都有嘅，工商啦、星島啦啊，但係星島後生過好多啦，佢係1925工商都係1925，不過遲一個月。星島最後生1938啊8月1號，咁變咗嘅話咧，呢幾份咧都係攞到香港政府咧法律許可嘅，嗰個好重要呢個。除咗收入之外咧，成個報格咧都提升好多嘅會係。OK， 仲有啦，37年大家知個背景係乜嘢啦？就抗日啦，開始嘅話，咁佢亦都做咗好多咧捐獻嘅嘢，包括咧原來佢買咗啦60架救傷車，捐俾咧我哋內地嘅同胞用嚇，呢個好重要啦。咁你見到啦，上邊嗰個咧就係右上嗰個咧就係佢一週成立嗰日咧有個特刊，下邊咧就係1週年，成班咧全個員工，所有嘅員工同埋編輯人員咧影一張相，就話咧紀念翻咧佢1週年嚇。OK 啊嗱，大家唔好誤會啊，嗰個下邊嗰左下角嗰張咧唔係真真正正香港華僑啊，係我喺澳門影嘅。當地嘅華僑報啊，呢個咧都係佢嘅聯營。1937佢喺澳門開嘅，後嚟1967就脫離咗華僑，自己獨立運作嚇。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去澳門紅窗門街、福隆新街嘅左附近咧，就會見到呢個咁古色古香嘅一個咁嘅。辦公室喺度，嗰個辦公室咧，如果要拍民初戲嘅咧，嗰個非常好，啱晒啦呢樣嘢。個門口咧以前仲係趟門嘅，而家就改咗啫。OK， 佢咁成功咧，大報咧，梗係有規模啦。你見到啦，有好多份報紙啦，聯營嘅。頭先講南中報啦，令到佢可以好多獨家新聞嗰個啦。南強日報啦、中華日報啦、華強啦、大中啦、大話晚報啦，最後就係。最後生反而係華僑報，呢啲全部咧都係喺2次大戰之前咧，佢已經有。嗱，呢度想問咧，大家講唔講得出咧？大報同所謂小報嘅分別，有冇人知最初嗰陣時嘅分別？嗱，我唔係講之後嗰個啊，最初啊，可能大家都冇留意呢樣嘢。最重要咧就係話咧，最主要講個分別係邊咧？以前嘅小報咧。係3日先出一次嘅，所以你見到咧好多好出名嗰啲小報咧，全部都隔3日咧，一個禮拜頂多出2次嘅，唔係佢好似佢咁咧，日日都出嘅。第一嘅話，第二有咁上下規模，呢個就係大報。第三當然咧就話咧有啲內容咧係大報先至有，小報唔會有嘅。後嚟咧小報演進到咧30、40甚至乎50年代咧，香港好多小報，不過咧已經係加咗料喺度啦。加咗啲咩料咧？啲鹹味啊，好多樣嘢喺裏邊，所以咧報格又唔同咗，又唔同大報啦。嗱，見到啦，有啲乜嘢東西咧？大報至少有呢啲嘢啦，有社論啦、專論啦、新聞啦。你見到啦，12大項，其實所謂12大項係乜嘢？12種嘅類型啊，好多唔同類型嘅新聞嘅嘢，副刊、專刊，仲有。專刊咧就包括咧週刊啊、雙週刊啊、半週刊啊，23個咁多，最高峰嗰陣時嘅話，咁你諗下佢日日咧嗰部印刷機都唔得閒喺度印緊報紙啊！呢個話嗱下邊右同左嘅話咧，右邊就講緊晚報啦，左邊就講緊華僑自己華日啦。其實點解1945年呢個香港重光之後咧，啱啱重光咧，
就已經出呢個咧華僑晚報咧。岑維休父子佢自己提過咧，晚報最主要嗰種咧就係報日報嘅不足，即係日報講唔晒嘅嘢咧，最好買份晚報嚟睇我啦，買我晚報咧接住再睇啦。呢個就係佢當初嘅諗法，好直接一個市場嘅諗法啊！呢個同埋咧，你見到好有趣嘅，你見到啦，佢有晚報咧，真係遠勝好多㗎，有晚趣啦，有夜總會啦，哇！夜總會喎個名都講到明，係咯，好有趣喎！知唔知咧？當其時咧，我哋嘅娛樂咧，夜場咧或者夜總會咧，好重要啊！啲廣告嘅喎，咁佢其實咧都係講緊呢一樣嘢嚇。OK， 呢個咧1985嘅香港年鑑點解咁重要咧？1985就係佢華僑日報出版60週年紀念，所以喺當期嘅香港年鑑咧就有佢60週年一個好詳盡嘅一個。講翻佢自己本身成立啊、經過啊各方面嘅嘢，咁呢個咧好多謝我嘅朋友啦，阿 Louisa 借俾我哋啊，大家見識下係咁嘅樣嘅。中間嗰份咧就係最後出現咧嘅飛躍70年嗰一個特刊，呢個就係話佢搞錯咗個究竟咧第一期係邊份嗰份啦，喺裏邊都有講啊。OK， 好。喺呢度，除咗佢報格、規模各方面內容之外咧，當然仲有啲叻人幫佢啦。其中一個好重要咧，或者冇乜人提嘅咧，呢個無名英雄咧，何少庵。呢位何生咩人咧？佢就專負責咧聯絡香港政府同呢個咧南華早報報之間嘅聯繫嘅嘢。因為南華早報咧係阿岑維休咧出身嘅地方。大家知唔知道咧？岑維休咧曾經喺南華早報做嘅，未成立呢個華僑日報之前嘅話，仲有就話咧，岑維休係1915年做到1933年先至辭職嘅啫，喺南早，即係話咧，佢成立緊自己嘅中文報紙嗰陣時咧，仲喺隔離翻緊工㗎，所以變咗有啲嘢咧就要靠呢位阿何生咧去幫佢啦。呢位何生點解咁特別咧？大家都知，可能都知係講出嚟嘅話，佢嘅後人其中一個佢個仔係邊個咧？前呢個議員何成天，何成天就係佢個仔嚇，佢係姓租畢業嘅，所以你見到咧嗰度係講緊咧姓租嘅呢個咧 ambulance bracket 嗰個圖片。咁咧有趣嘅地方喺邊度咧？邊位係阿何生咧？就係右上角最右細細粒嗰位就係啦嚇。咁佢亦都係香港中文大學啦，佢有個紀念獎嘅，係好似如果我冇記錯咧，係藝術獎嚟嘅，就係咧到而家咧仲頒緊咧俾一啲傑出嘅學生嘅會係。嗱，有個特殊效果，就咁飛埋去嗰個，嗰個就係佢。好。一陣我哋有機會跟我行嗰20位嘅朋友咧，會可能有機會見到啦。第一代喺邊度咧？元安里1號至2號。元安里而家已經係消失咗一個地方嚟嘅，喺地圖上面俾人抹走咗㗎啦嚇。但係咧好彩喺1968年香港地理出版社嗰本書裏邊咧，我揾到呢個地方喺邊度，咁變咗證實咗咧，以前真係喺呢個位。咁佢亦都係咧南華石印局嘅原址。頭先咪講過嘅嗰份石印嘅話咧，其實就係佢自己喺呢個原址度咧印出嚟嘅。所以呢個地方咁重要啊！至於話後邊嗰度咧，見到咧右邊嗰個話咧，荷里活道90號嗰個門外咧，其實嗰個説明咧，後嚟我翻查咧係錯嘅，因為從來咧冇一個地址係90號，應該係100號啊。仲有咧，見到啦。華僑個名品牌之外咧，晚報咧喺門口一樣喺度嚇。好，第二代幾時啊？110號荷里活道。OK， 呢度佢係買咗個翻嚟咧，重建咗起咗新嘅。咁就1952年2月6號，威啦，就係當其時港督咧葛量洪爵士咧都有份去出席嘅個開幕酒會嘅，跟住咧
10幾年之後又威多次啦。1969年咧9月22咧擴建成落成之後咯，當其時嘅港督戴麟趾咧，亦都有出席典禮。即係話呢一份報館咧，先後2次兩位港督咧去出席佢嘅新下落成禮。睇怕香港歷史上面冇幾多啊。咁有趣嘅地方咧，呢度講少少啦。見唔見到咧？嗱，左邊嗰個就係你睇到左邊影啦，右邊嗰個有少少紅色啦，後嚟咧加咗顏色上去嗰個啦。咁啦，仲有咧中間白色嗰位咧，見到少少啲嘢係乜嘢啊？而家我哋隔離嗰個 BMQ 啊，嗰陣時係睇到嘅，而家就睇唔到啦，遮咗啦啲大廈嘅話啊。咁咧有啲老華僑嘅人同我講啊，證實咗啦。舊嘅入口地下嗰層係啲咩嚟啊？有冇人攞過呢個咧助學金啊？當其時記唔記得係咩啊？入去唔記得？我記得啊，我入過去啊，我都攞過啊。你知我咩年紀啊？所以話啊，咁啊，地下嗰層咧係營業部啊，所謂咧出立廣告啊，我哋個個咧去攞支票就喺嗰度攞啊。咁然之後2樓係乜嘢咧？2樓咧就我諗都諗唔到嘅嘢，後嚟證實啦，就話咧。原來2樓係社長室，好有趣咧！社長室後邊咧就仲諗唔到咧係咩咧？係印刷機嘅機房，死啦！佢開機嗰陣時，阿社長咪好唔得閒，覺都唔使瞓啦，肯定嘅話，呢個辦公室嘅話。3樓係乜嘢咧？採訪編輯部。4樓啊仲威，就係我哋名震江湖嘅黑手黨嘅地方，即係咧排字嗰啲員工咧，佢做嘢嘅地方，全層都係佢哋嘅，最緊要就係。咁5樓窄窄地嗰個係咩咧？係擺咩咧？當其時最先進嘅咧電訊機，外國翻嚟嗰啲，所以要擺喺嗰層啊。咁呢個咧佢架構就係咁啦。你見到咧右邊咧彎彎地個位咧，大家知啦。而家喺邊個位嘅話，即係聚賢居啊。你見到話一陣間落去睇，你見到聚賢居嗰度話咧，其實咧而家咪成個好似屏風樓咁嘅啦。但係咧，當然佢就冇咁大啦，係佢中間有個位嗰度啦。OK， 哇！你見到啦，阿篤爺佢真係有份去喎，真唔係講笑喎。隔離啊，岑維休嗱，你冇睇下岑維休咧，細細粒粒咁啊，佢中英文都好叻嘅，所以咧成功人士嚟嘅真係啊。後嚟見到啦，聚賢居樓下開始嗰陣時咧，係威係手咧，開咗間餐廳，好高檔嘅，食生蠔嘅。就咧用翻呢個咧報紙咁上下名，叫 The Press。不過開咗咧唔夠6個月咧就執咗啦，因為太貴啦。但係咧後嚟咧又有人唔信請喎，又喺度開餐廳喎。不過呢次咧就唔係叫 The Press，叫 Classify， 賣呢個求職廣告咁啊 Classify。咁啊不過唔好彩，呢間咧又係唔夠1年咧，又係玩完咗。到而家咧，好似喺嗰度咧仲有個吉店，一陣落去睇啊！我前嗰排好似見到咧，有人想喺度好似整緊嘢咧，唔知係咪又有想開餐廳咧？唔清楚啦，呢個話。好嗱，開初好多人都冇留意嘅，究竟佢英文名叫咩啊？開始嗰陣時真係叫 Overseas Chinese Daily News OCDN， 但係後嚟咧改下真係改翻叫華僑日報呢個咧下邊嗰個咧音譯嗰個咧係符合翻香港咧粵語為主嘅咧嗰個拼音，但係開初嗰陣時咧佢真係叫做 OCDN 呢個啊，亦都查過，好有趣呢樣嘢。咁啊，篤印人咧就唔係阿岑生，係另一個股東咧黃應元。咁啊，岑生做咩咧？佢個 title 啊威啦，總司理，即係所謂嘅總經理啊，即係去到咧二戰之後咧，仲係叫緊個咧冇經理嘅，係叫司理嘅，就係咁嘅原因。佢仲係孭住呢個 title，但係咧當其時最大股東嗰個咧就唔係阿岑生，係佢阿哥岑協堂嚇，因為佢非常之尊重佢哥哥，因為佢幾個哥哥供佢讀書咧，先至有可以創到呢樣嘢出嚟。你見到啦，嗰個職員證啦，仲有緊華僑日報啦，後邊第一期嗰陣時咧，佢係要用緊 Overseas Chinese Daily News。OK， 嗱呢個好大爭議就係話咧，二戰日治時期佢仲出緊報紙，係咪同呢個咧日本眉來眼去啊，或者咧赴日啊之類咁嘅嘢啦？咁呢個係一個大嘅爭論啦。
我頭先講啦，阿鄭明仁先生咧，其實有本書咧講咗呢一樣嘢咧，個來龍去脈嘅嘢，我就唔喺呢度再重複，因為如果要再講嘅話咧，呢度至少講30分鐘都未講完嚇。咁咧呢個係值得大家去睇下嗰本書裏邊。咁咧後嚟話咧發起咧捉漢奸咧捉阿岑維休嘅咧嗰份報紙咧《國民日報》咧，《國民日報》係邊個咧？係直屬於國民黨呢個廣東省嘅。咁啊，結果咧佢講完2日之後嘅話咧，6月8號咧，俾當其時嘅殖民地政府啦下令啊，佢停刊，話佢造謠捏造嘅嘢，煽動呢啲人咧去呢個咧做啲唔應該做嘅嘢，於是乎咧就釘咗佢牌1個月。啊，仲有一樣，仲呢個咧證明到佢同英國政府關係好好啦，就係佢喺1956、1976先後2次咧，俾咗2個勳銜佢，真係荷蘭水蓋啊呢個。所以咧，其實你等於咧就話有英國政府喺後邊撐佢啦。好啊，抗戰期間佢做咗好多嘢啦。咁不過咧，我就揾到一個咧好有趣咧，就話咧就係嗰個岑維休喺摩羅街搶救文件，因為咧原來喺呢一度嘅話，搶救咩文件咧？就係一啲同南華早報有相關嘅嘢，英文報紙嘅嘢。咁咧傳教佢嘅話咧，南華早報有好多資料冇散失到。咁啊，不過好可惜，當華僑日報結束嗰陣時咧，不幸地咧，好多咧佢珍貴嘅材料咧，全部俾人抌晒喺門口啊、垃圾啊、我哋隔離個垃圾站啊之類咁嘅嘢，同埋咧益咗好多喺邊度咧？摩羅街下邊賣嗰啲舊嘢嗰啲鋪頭咧去執嘢，就喺佢門口執，因為佢當其時咧搬走唔喺呢度，唔喺呢度，去搬去鰂魚涌嗰邊嘛。新買家嘅話，好。嗱，呢個我頭先講啦，都問過啦，有冇人攞過支票啦？我又攞過啦。不過我個年代咧，嗱，24、36、48，開始嗰陣時應該唔係呢個數㗎嚇，因為咧我就揾唔到啦。開始嗰陣時咧，究竟咧係幾多錢？不過我嗰個年代咧就係咁啦，攞24蚊、36、48。我嗰個年代係點咧？爸爸媽媽一個月嘅人工咧應該唔過300蚊，但係如果你唔好彩咧，你讀私校嘅話咧，你一個月個學費得幾廿蚊，嗰幾廿蚊咧全靠呢個華僑嗰啲錢啊，就好重要。所以點解咧每年攞呢個咧助金嗰陣時咧排隊排到去文武廟過咗文武廟咧，就係咁嘅原因，因為好多人係靠佢呢樣嘢。咁見到啦，岑維休同馮炳芬係發起人啦。OK， 下邊就係嗰啲例子啦。邊個人攞咗啲乜嘢？幾多錢？咁有晒嚇，呢幾幅相咧，非常多謝啊梁經緯先生，我哋收藏家咧借出嚟俾我哋今次講座用嘅嚇。如果唔係咧，佢就要我哋買佢書先見到。多謝阿梁生呢樣嘢嚇。咁見到咧嗰個就係誒其中一個收據啊啲嘢啦。咁同埋咧，我哋會做咩咧？阿小弟嗰陣時做過都做過童軍嗰陣時咧，要幫手啦去做家訪。其實嗰個家訪好牙污嘅啫。個填表咧剔嘅話係咪呢個人？有冇呢個人嘅名啊？住喺邊度啊？寫翻啲住址有幾多人啊？總共有冇見過啲人啊？就係嗰啲嘢嚟嘅啫，冇乜話咧去審查嘅基礎嘅嘢，所以一般嚟講唔會做，因為根本冇咁多人手啊。同埋咧，佢哋出晒全報館啲記者去做啊，仲有咧啲義工啊，好多人去做嘅。後嚟要根本人太多啦，做唔到咁多家訪嘅，只能夠抽嘅啫，抽檢嘅就係咁解。係呢度要講咧，就係話咧用喺邊度啲錢嘅話咧，收咗邊度啦？除咗大中小學生助學金之外咧，有大學嘅免息貸款啦，亦都有資助啦，好重要啦。社會福利機構咧買器材啦，仲有咧最罕見，不過好多人都唔記得咗啦，幫新界嘅村校去起一樣嘢，嗰啲叫咩嘢？就係助學亭。大家有冇留意過助學亭呢樣嘢？可能行咗去避雨都唔記得咗啦，係嘛 ？OK， 一陣間睇下。去到1994，先後籌咗1億2千幾萬啊！1億2千幾元，好犀利。咁另外咧，受助嘅人有157000，去到1994啊。好啦，嗱，有冇人中文大學畢業？中大畢業有冇在座？門口見唔見到下面嗰張係咩地方？嗰個都係助學亭嚟喎。
我覺得係後嚟先知啊！呢個去現場睇嘅話咧，原來咧就係喺大學站火車站出嚟咧，嗰個 cover 咧原裝咧就係佢捐出嚟嘅。原來嗰個都係藏地，我都係第一次知。喺中大讀完咗都唔知咩事啊！呢個咁你見到喺右邊咧就係阿岑維休去剪彩啦，普通嗰啲嘅話，你見到佢啦，佢都幾真係即係自己出錢出力嘅。上水有幾間咧，有4個啦，至少佢自己捐咧9萬幾蚊啦，去捐出嚟嘅呢啲嘅位，就喺可能村校裏邊咧。不過好多啦，而家咧村校啦被殺校咁啊，剩翻好似我都唔知有幾多間。但喺村校裏邊咧，仲有呢啲亭喺度嘅。如果你哋路過咧，有機會見到咧，你會可以睇到。因為前後咧，去到1988，阿學者丁傑嗰本書就話咧有30個。其實咧，佢就話1973年開始，但我查到咧就唔係1973年開始，係1971年開始咧已經起嘅。即係話咧有機會係超過30幾個，不過而家未揾晒啊。OK， 佢開咗好多個。第一，右邊嗰啲當年讀過書、睇過、買過華僑、剪過佢嗰啲考試碌屎，大家都知係咩嘢嚟㗎？呢個嘅話，我唔使我重複啦，因為嗰度有文科啊、理科啊嗰啲嘢啦，考試啊呢個咧預測啊乜嘢都有，就特登買份華僑咧要睇呢樣嘢，個文教版嘅話 ，OK。講過啦，星期日唔休息繼續出報，佢亦都破格用嗰個老5號字體。咩叫老5號字體咧？即係話咧，比以前循環日報下邊嗰啲咧係細一級嘅，至少會話。一陣間有機會落去睇循環日報嗰份。OK， 仲有啦，開創咗啲咩咧？以前就6欄嘅啫，佢開咗12欄。報紙咧一欄欄嘅，大家如果睇報紙咧見到嘅話啦。你會見到咧個欄係咁分啦，仲有每欄11個字高啦，仲有就話咧喺採訪車上面安裝無線電對講機，哇！呢樣嘢當其時非常先進嘅。不過咧，其實咧有少少嘅肥水不流別人田嘅。點解咧？幫佢裝無線電嗰個咧，其實係佢屋企間公司嚟嘅。係邊個咧？就係阿岑維休第3個仔岑佑生，佢有一間咧叫做耀生行。如果你哋有興趣嘅咧，你喺求其一份香港年鑑裏邊咧，都見到耀生行3個字嗰啲廣告，就係佢嗰間嘢嚟。其實佢啊開緊一個咧無線電嘅行，無線電設備，因為佢喺英國讀書係讀呢一樣嘢，咁亦都代理好多咧當其時好出名嘅一啲咧電子品牌。咁佢就諗到條橋啊，就喺個採訪車裏邊咧用呢個咧 radio 對講機呢樣嘢，好犀利啊！當其時，仲有啦，全香港第一個女體育記者、女體育版主編，有冇人知道叫咩名？好出名㗎，其實佢用個名㗎喎，而且咧我曾經睇過張相係靚女嚟嘅，不過啲老華僑先識㗎，當然係喎。佢叫梁峰。梁峰咧以前咧佢初喺香港商報度做嘅，後嚟咧陳才生搞華僑日報咧就請咗佢去華僑晚報咧就做呢個咧編輯之餘咧兼埋咧做體育版嘅主編。咁啊於是乎創咗個紀錄咧，就話以前咧冇乜人真係體育版咧係男性天下，佢係第一個。後嚟佢移咗民去加拿大，過身大約10年都唔夠嘅啫。梁峰咧仲係一個咧寫小説啊、寫呢個咧出文藝嘅嘢嘅人，好犀利嘅當其時就係。好，仲有啦，下邊嗰樣好有趣，成也敗也都係嗰樣嘢，容許咧啲文職人員可以做乜嘢啊？可以咧去拉廣告啊！即係話咧你自己咧去做採訪之餘咧，可以做埋 sales 嘅。咁但係點抽傭咧？就話咧至少咧可以抽4成。即係一個裏邊啦，拉成功嘅廣告嘅話係，但係你諗下，開咗呢個咁嘅先例嘅話咧，大件事啦，個個咧拉廣告緊要過做新聞啊、寫嘢，咁變咗我所話成也敗也啦，都同呢個真係同呢個制度有關嘅嚇。仲有呢度我冇寫嘅，好搞嘢嘅就係話咧，仲有據聞亦都要證實㗎啦，都係叫做可以借糧嘅，去同佢哋咧出納部咧去借糧，一借咧借1年都得嘅，可以1年之後都先至還嘅。咁你諗下啦，係咪好大件事咧？喺 management 上邊嘅話，呢個話
因為點解可以容許咁？當其時佢哋唔係喺銀行出糧噶嘛，喺公司咧現兜兜俾錢噶嘛。有咗銀行戶口之後咧，已經冇咗呢樣嘢啦。OK， 仲有啦，見到啦，香港中學會考練習呢個好重要啊！有冇人知唔知咧？香港中學會考呢幾樣嘢正式係幾時先有啊？香港冇留意啊！我都係50年代之前得一個會考，嗰個會考係邊個主辦呢？唔係香港政府，係香港大學主辦。因為為咗入香港大學，所以咧係得嗰個會考。後嚟50年代開始咧，就有多一樣嘢啦，中文中學會考。去到70年代咧，就有合併做香港中學會考。其實係3個年代已經有嘅喎，所以咧我都係睇翻呢啲資料咧先記得，原來我係屬於嗰個年代。好，話呢個仲撩楞。揾雲咧，我啲收藏家朋友咧，冇一個人抄到有個咁嘅嘢，結果咧都係喺翻圖書館咧，全香港唯一一本就係呢本，抄到乜嘢咧？佢仲會辦過咧10大影劇明星、10大電視明星選舉，隔離嗰個咧10大歌星啊，咁啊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發現到咧10大影劇明星嗰度咧有一個人咧幾乎冇一年落榜嘅，即係年年都喺度嘅，得一個嘅啫，你估係邊個？攞個分銜㗎，汪阿姐。汪阿姐咧咁多年，年年都有份喺度，唔知點解啦，我都唔係好清楚。啊，揾咗咁多年咧，都有佢個名喺度。OK， 嗱，大家都知啊，拍個戲佢場景嘅話，不過好少人知道咧，下邊1966同1989嗰兩套冷門到咧，好多人都唔記得。1989係咩咧？一碗茶。一碗茶係邊個拍嘅？苗軒仁同佢 husband 後嚟做咗個黃穎拍嘅。點解咧？個古仔係講緊咧美國排華嘅華人社會，所以咧華僑嗰個 office 嗰個背景咧，真係啱晒嚟用拍呢樣嘢，夠舊啊！呢樣嘢嘅話係，同埋嗰套咧一碗茶咧，仲係香港咧其中一個咧頭嘅咧，應該係頭嗰幾部禁片之唔係3級片之一啦，因為佢係講粗口嘅。其中一個猛講粗口嗰個咧主角咧就係邊個咧？曾志偉，佢喺呢套戲裏邊做個黑社會大哥。咁啊，仲有啦，見到啦，少女心啦，蕭芳芳嗰套啊，好重要啊，對佢嚟講係佢第一套由拍古裝啊、拍呢個咩歌唱片啊之類，轉行拍時裝咧，就係靠呢套嘢。有冇人留意到好特別？見唔見到胡楓隔離咧個廣告咧就明有3個蕭芳芳嘅，知唔知點解？冇錯，哇，聰明啊呢個，有獎啊，一陣間可以跟團。仲有啊，點解要喺華僑拍咧？因為蕭芳芳其中一個角色咧就係做記者嘅，所以咧就喺華僑拍。OK， 蘇絲黃世界啊、胭脂扣呢啲太熟悉啊，我唔再講啦。不過胭脂扣嗰裏邊咧，有幾個咧吸引到我咧，就話可能有機會講咧，就係話咧佢係靠一份小報咧揾到梅艷芳前世嗰個身世嘅，就係嗰份骨子。骨子咧就其中我講過咧，3日刊嘅出版其中一份好出名嘅小報。仲有咧好撩楞嘅咧都有嘅啦，話咧講啲清流驗史啊嘅嘢咧，話咧有幾份報紙我都見過嘅，都係嗰個年代。不過你有機會再講呢樣嘢。好，你見到啦。喂，講完之後咧，我都想講下衣食住行喎。喺呢度做嘅話，點解咧？衣，我好耐未聽過呢個 term 啦，我自己都打大赤啦。大家知道打大赤啦咩意思啦？係嘛？即係可能唔着衫㗎嘛。知唔知點解？50年代之前華僑咧係唔請女仔嘅，冇女仔嘅。除咗洗廁所嗰兩位成咗年嘅阿嬸之外啦，冇女仔嘅。因為點解咧？哇！成班男人唔着衫嘅喺度開工嘅話，見唔見到右手邊嗰張咧？好有趣嘅。其中咧，你會見到咧，有啲人咧已經着咗衫㗎啦。利工民背心啊，着緊啲即係咁樣㗎。當其時嘅話，所以見到好少女仔。講個笑話啦，就話啦，去到60年代咧，佢裏邊嘅女職員咧，啱啱好係咩啊？一隊咧11人足球隊加一個後備，12個嘅啫。
頂多啦加多一個咧，可能咩13個，因為點解咧？佢哋嗰陣時據聞係有個呢班女仔咧成立咗一個叫手袋黨，就係咁啦。好啦，食啦，又係唔記得咗好耐嘅事啦。包伙食，點包伙食咧？就喺附近先施大廈斜對面咧，有個舊樓咧，有兩個肥佬咧，有個檔口咧，就包咗佢哋嚟做。大家都可能奇怪啦，點包伙食啊？一日到黑嘅喎，會佢其實咧係用擔挑咧係擔幾次上去嘅，按住呢個時間咧而咧開飯嘅。咁開飯係咩咧？總之10點頭輪咧，你埋位咧你就可以食，唔埋位你唔食唔緊要，等下一輪。你喺出面做嘢翻嚟嘅話咧，啱時間你又埋去食。總之會係咁，成個過程咧，每一日咧流水作業就係咁嘅形式啦。到最尾啦，食完最尾嗰餐做咩咧？嗰兩位阿肥伯伯咧就會上嚟收碗啦，將全日嗰啲。咁你可以問我，可能問啦，喂，中間啦唔夠用嘅喎，點就自己洗碗食咯，唔係點啫？係咪？梗係咁噶啦。不過幾好啊嗱，尾牙加餸加湯老火湯添，仲話要，哇！真係呢啲我都想食下啲咩滋味嘅喎，好老實講嘅喎，真係好難得呢個話。不過咧，阿黑手黨係唔準埋台食飯嘅，唔係話佢污糟啊，係因為佢唔得閒啊。你諗下，黑手黨一日出咁多份報紙，邊度得閒啊？呢樣嘢知唔知道華僑晚報以前一日出幾多次啊？至少出2次嘅。喂，你諗下，朝頭早晚報，哇！中午又出晚報，跟住夜晚要日報，跟住又出份唔知乜嘢副刊嘅嘢話咧，邊有機會去食飯咧？所以咧，佢哋有 allowance 嘅啊。仲有 allowance 咧，仲有啲福利嘅。就係咩福利咧？住嘅福利啊！大家知啦，呢度附近隔離呢個以前係咩地方啊？街市嚟噶嘛，1953至2003噶啦。呢度係必列者士街市啊嘛。隔離嗰等咧，而家咧搞到好靚、好現代化嗰等咧，先唔係佢嗰個宿舍咯。以前嘅話，咁個宿舍有咩特別咧？第二級歷史建築啊，而家係你睇右下角上邊咧就係原裝咧，好殘嗰陣時未執翻靚嗰陣時個樣嚇。咁變咗嘅話咧，呢個宿舍幾時買？1950年喺李佑全手上買翻嚟嘅。咁李佑全係邊個咧？李佑全咧就係1930年代香港數一數二嘅借錢大王，即係嗰啲叫咩啊？舉水上去幾多錢啊？啱乜乜嗰啲啊？嗰挺啊壓典當業嘅大王啊，當其時嘅喎係喺佢手上買翻嚟嘅。咁啊 Bastro 咧就負責設計呢位 Bastro 咧設計咗，仲有咩咧？就係半山合一堂教堂嗰個咧，都係佢設計嘅。咁啦，左邊就係88，右邊係90。88嘅業主咧就係陳佳同佢太太，90就係光福圖。光福圖係邊個咧？岑維優嘅太太。咁啊，佢哋各自有呢個業權。去到幾時佢哋兩個咧唔住呢度咧？呢度咧係1951至53咧，佢哋仲喺度住緊嘅。1953年咧，佢哋搬走啦。點解搬走咧？同我哋而家企緊呢個位咧係有關，因為1953年4月30號，必列者士街市咧開幕。哇！你諗下個街市咁嘈喺隔離嘅話啦，佢喺度唔使瞓啦。好老實講嘅話，佢咁夜晚瞓嘅話啦，梗係要被逼搬走啦。佢搬咗去邊度咧？搬咗去呢度，天后廟道15，即係而家邊度咧？流仙街如心酒店嗰個位。嗰度就係阿岑維優曾經有個大宅，咁啊以前話咧，我哋嘅僱傭關係好好嘅，因為點解咧？當其時係點咧？每年嘅年初一咧，所有華僑員工咧係歡迎咧佢哋去探訪阿老闆。咁啊點解咧？阿老闆大宅嗰度咧，咁啊老闆有一樣規矩，佢話從不派利是嘅，新年都。但係咧，你可以喺嗰度咧食足一日。佢有煮菜啊、煮餸啊咩嘢咧，任食。你可以話啲員工嘅話，咁係邊個煮咧？阿太太啊，或者咧佢新抱阿岑財生嘅太太啦，佢哋真係自己落手落腳去煮嘢咧，俾啲員工食嘅。所以咧嗰個僱員關係咧，同而家完全唔同嘅，真係幾有人情味嘅。你會諗得到呢樣嘢。
所以咧，你睇翻呢一度咧就係而家啦嗰個位啦。另外咧，陳佳咧佢啊仲威係咩咧？佢係青衣嘅，應該係點講？係青衣嘅啲鄉事委員，加埋都係青衣咧好有名嘅人。所以佢本身咧，佢個別墅咧都喺龍溪，叫講個名好威，叫龍溪記樓。咁咧，我未揾到個地方，不過咧應該係喺長坑村附近一個位嚟嘅。咁咧，佢亦都係青衣其中一個大地主。好啦，行咯喎，點樣行咧？最尾嘅話，其實咧以前翻工咧得11號車啫，得個行字咧真係冇車㗎。呢度咧未有26號，之前有24號，1987年咧先至有26號車巴士嚟呢度。大部分嘅人你點行啊？坐咩啊？就係坐23號巴士喺般南道行落嚟，好似我頭先咁喺隔離咧城隍街行161級石級嚟到呢度，再乜嘢咧？行另一段落翻去荷里活道，夾埋咧嗰度咧係250級啊至少嘅喎。不過有幾多級咧？一陣間我哋有機會喺呢度行落去，大家度下有幾多級可以啊 ？OK， 好啦，基本上今日所講呢一 part 係咁多先，交俾阿博士。OK， 好啊，唔該晒偉文先。咁就偉文講咗好多關於華僑日報嘅事啊。咁而家不如交俾阿黃仲明教授咧講下關於華僑日報裏邊一啲特殊嘅人物喎，好嘛？唔該晒，黃教授。喂，我今日咧就主要咧就講2個人物嚟嘅，嚇。咁啊，以前咧就個題目咧就叫死硬派同埋温柔派啊，係嘛？咁啊，點華僑日報咧就我咧就1990年嗰時咧就只要做咗一年多啲喺度嘅啫。係嗰時阿岑財生咧就揾我去編一版副刊，就嗰時就接觸咗華僑好多人嚇。咁啊有啲以前都識㗎啦，但係我咁多年來咧就做過嗰啲報紙咧，我包括做過明報啦，做過星島日報啦，做過天天日報啦。咁啊從來咧就都係覺得華僑咧，雖然係短短地一陣嗰個時間咧，我覺得最温馨都係華僑日報啊，包括同阿財哥都係岑財生啦，接觸嗰時咧，我覺得咧就所有個老闆咧未必有佢咁好嘅，即係我接觸啲報館嘅老闆就係咁啦。咁啊個題目咧就所以整個華僑嚟講咧都係温和派多啲嘅，即係嗰啲人無論係普通嘅牌子工友啊咩之類咧，都覺得都係好好嘅。我同佢哋都係好好嘅，甚至咧文拉尾講嗰啲食飯嗰度咧，我成日同佢哋去食飯嘅，即係嗰啲包伙食嘅。嗱嗰時報館咧好興包伙食嘅，嗰時我喺明報嗰時咧都係包伙食嘅。嗰啲包伙食嘅工友咧有個特別嘅才幹嘅，佢就頂住一個盤，個頭頂住一個盤嘅啫，上面係擠滿晒嗰啲碗碗碟碟㗎啦。我真係好佩服佢哋啊！就點解可以咁嘅絕技都有嘅？就唔會跌嘅。所以就所以成日同佢哋咧，就譬如牌子工友啊，同埋好低層嗰啲啊，甚至印刷廠嗰啲人咧，印刷部嗰啲人咧，我哋都係成日打埋一片嘅。即係我喺明報做嗰時，又係喺嗰個華僑做嗰時，不過最好咧就華僑日報嗰啲工友啦，所以記憶猶新嘅嚇。好啦，咁在咁嘅情況之下咧，點解有個死硬派咧？真係喺華僑報咧就係一個好特別嘅，包括咧研究學術文章咧都搞錯咗嘅嚇。好啦，點解叫舊華僑日報咧？我將佢分開分一個3個時期嘅。一個時期咧就係岑財生，即係岑氏家族咧，就由1925年
至到咧就係1991年嗰個時間咧，我叫做《舊華僑日報》嘅。咁啊，跟住咧就係南華早報咧就係賣咗俾南華早報。咁啊，再跟住咧就係個鄉事輝嗰時咧，又一個，不過時間好短嘅啫，嗰啲後期㗎啦嚇。就我覺得後期嗰啲譬如南華早報啊，甚至鄉事嗰個最後結業嗰個華僑日報咧，都冇咩特別嘅地方，所以就冇咩好講嘅。所以我叫分開，主要係講舊華僑日報嘅嚇。咁啊好啦，咁啊只要分咗3個時期嚇，3個時期係嘛，係一個界定咗先。好啦，首先就講一本書先嚇。點解講起一本書咧？就係而家暫時嚟講啊，啲學術界嚟講咧，即係丁傑呢本書咧，就係講研究華僑日報嘅。個內文咧就應該圖書館或者街邊冇得賣㗎啦，就係研究華僑日報比較好深嘅一本書嚟嘅嚇。咁呢個係啦，呢個專書咧，但係我哋呢度唔係講學術嘅嚇，唔好講嗰本書。嗰本書咧當然係仲有些少嘅問題啦，係嘛？咁最重要咧有啲硬傷嘅。只要呢本書咧就係只係冇講出華僑日報點解會衰落嘅原因啊！但係我哋嗰陣時咧就聽過好多行家講咧，華僑日報咧後尾做到咧真係有啲衰落嘅，同埋有啲地方唔係幾好嘅。譬如好似一張報紙啊，可以同埋有幾個線稿嘅，都係出自同一個財源來源嘅啊，所以呢個唔係好多嘅，就覺得咧就嗰陣時咧就啲行家咧話華僑日報咧就係走下坡嘅原因。同時咧就係個老闆啊，只要老闆咧太過溫和派啊，即係譬如岑財生啊，甚至岑維休嗰啲啊，岑維休我唔識啦，係咪？因為點解咧？我比較後輩啲啦嚇，就係同阿財哥就好熟嘅。咁佢哋只要有老闆咧，就唔會炒人魷魚嘅，唔會鬧人嘅。嗰啲伙計咧就好離譜嘅，譬如發線稿啊，咩叫線稿啊？即係將一張公關嘅，而家叫公關稿。將公關稿咧就係教育版又有，社會版又有，所以咧就同時一張報紙咧，呢個有興趣咧就可以慢慢去揾嘅，就同埋一段線稿咧都分咗個版面都唔同出現嘅，所以成日俾我哋笑嘅華僑日報。所以我覺得咧佢係一種嘅衰落嘅原因之一嚟嘅。就丁傑呢本書咧就從來都冇講呢啲嘢嘅，冇講過呢啲嘢嘅。你話佢研究有成就啊，有咩好咧？我哋又另一回事啊。就有咩錯處咧？就呢度唔講啦。首先咧就佢犯咗個最大嘅毛病係錯嘅。嗱，最低嗰度咧佢就講佢咧就話佢列開講，佢前面都講過好多華僑日報有幾個老總，有幾個總編輯。咁拉尾有個表嗰時咧，下邊個表嗰度咧又講一個老總係錯嘅。咁佢咧就話咩點錯法咧？佢話咧佢賣盤嗰時，佢1987年嗰時咧就嗰個有個好聞名嘅老總咧叫何建章。係做咗幾廿年㗎啦，係包括日治時代嗰時咧，佢都係做老總嘅，佢都有時都孭咗好多啲不白之冤嘅嗰個何建章，佢退早40幾年喺華僑日報，佢要退休嗰時咧，佢咧就話丁傑咧就話佢話由嗰個潘朝燕咧嚟接替嘅，係錯到好離譜。佢上本書咧就冇為咗漏咗個人物，嗰個人物係強硬派嘅，咁佢咧就潘朝燕咧就應該係1992年嗰時華僑嗰個南華早報接收嗰時咧先係做老總嘅，之前咧就
根本有個空，佢呢個本書咧有個空白時期。1987年何建章退休之後咧，究竟係邊個做老總咧？佢完全冇講嘅本書，冇講嘅。佢列出華僑日報好多人出嚟，個名出嚟，就始終漏咗呢個人。所以我今日咧就講呢個人。呢個人係強硬派嚟嘅，因為點解我咧同佢好熟嘅？我同佢熟嘅，因為個華僑日報最收檔之前咧，我就成日晚晚幫佢接觸嘅。OK， 好啦，呢個硬傷，呢本書係硬傷嚟嘅。好啦，嗱，呢個係啦。即係舊華僑日報，我哋叫末代老總，就係呢個姓吳嘅吳國基嘅。同名你上網查咧，吳國基好多人都知嘅，都唔係佢喎，佢個消息冇喎，係同名同姓嘅人好多嘅。咁呢個吳國基咧就係喺台灣讀書翻嚟嘅，台灣翻嚟咧就翻嚟做記者，做記者之後咧就喺華僑日報咧就接替咗個何建章咧。做嗰個老總嘅，即係換言之咧，佢正式做老總嗰時咧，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咁起碼有2-3年咧，嗰個時期咧，真空時期，阿潘朝燕未嚟做嗰啲，未嚟接收呢個華僑日報嗰時咧，佢係做緊老總嘅。佢接收華僑日報嗰時咧，我在場嘅。嗰個整個過程咧，我就好清楚嘅。咁呢個吳國基咧，就係本身開頭翻嚟香港係做個記者先嘅，後尾先係阿財哥咧就揾咗佢，岑財生就揾咗佢嚟做總編輯。佢話華僑日報太過老啦，佢嗰時華僑報嗰啲人咧真係老啊，譬如汪碩洋啊，同埋吳培榮啊，甚至上炸嗰啲人咧都係老噶啦，所以咧佢就揾個後生仔嚟做嘅，即係我哋需要後生仔。嗰時阿財哥就咁講嘅，係親自同我講嘅。嗰時就咁啦。但係嗰時咧，佢本嚟咧就，但係嗰時我冇興趣嚟華僑做嘅，因為華僑嗰時咧，我覺得佢係積習太深。即係我講真話，大家唔好介意啊！大家有華僑日報嘅人喺度咧，就大家多多指正下嚇。但係所以我就冇興趣嚟做嘅。咁佢咧財哥咧就揾我做咗版副刊嘅。佢覺得副刊就老㗎啦。嗰陣時就嗰啲，所以就係咁樣嘅。咁呢個吳國基咧就係個後生仔嚟嘅，應該同我年紀差唔多。嗰陣時嚟講嚇。好啦，嗱，阿財哥咧就揾我做版副刊。嗰版副刊咧就應該係做咗年幾嘅啫。點解做咗年幾啊？後尾咧就係南華早報嚟進駐嗰時咧，就嗰個大臣咧就叫潘朝燕。個潘朝燕咧就猛揾我傾嗰時咧，就叫我過嚟華僑日報做。就我始終唔想過嚟華僑，就所以咧就係所以咧就嗰個潘朝燕咧，我對佢冇咩興趣嘅。潘朝燕咧咩好慘，你知唔知啊？佢咧就係去代表咗香港嗰啲去上海，同埋香港啲報界啲人咧，就去咗上海採訪探訪。咁後尾撞車死咗喺個上海嗰度嚇。咁佢撞咗死咗之後咧，個華僑日報咧根本就係又冇啦。咁即係南華早報嗰個時代咧就完咗啦，就揾咗邊個咧？揾咗嗰時揾鄉事輝咧，就去嚟接另外開檔另一個第3期嘅嗰個華僑日報。當年咧，佢話鄉事輝咧嗰時喺星島做嘅，同埋咧佢揾咗個常炸嗰時咧，佢脫離咗星島嗰時咧，就揾咗星島一班嗰啲人咧就過檔呢個華僑日報嘅，包括個總編輯，包括採訪主任，全部過檔嚟呢個華僑日報，係佢自己揾到有啲水路嚟做呢個華僑日報嘅。咁嗰時咧嗰時嘅總編輯咧就係叫陸錦榮，係中大畢業嘅。
咁佢所以咧就譬如阿丁傑一本書啊，乜嘢一本書啊，個咧就末代老總咧就係陸錦平，呢都係啱嘅，即係喺邊度末代嘅啫。我呢個末代嘅吳國基咧就係舊《華僑日報》嘅，所以有個大家嘅分別係咁樣嘅。嗰陣時有邊個啊？嗰時我喺鄉事輝同埋陸錦平喺星島做嘅，咁嗰時我又喺星島做嘅，咁佢拉我嚟過檔嗰時咧，我都唔過嚟嘅，我覺得冇前途。一張報紙咧做到咁耐咧，我認為咧就係應該冇前途㗎啦。點解冇前途？救唔翻㗎，真係救唔翻嘅。嗱，你換招牌換人事都救唔翻㗎啦。嗰時我自己好主觀咁認為係咁樣嘅，所以咧就係都冇不幸俾我言中啦，係嘛？過兩仲年兩咧，卒之《華僑日報》咧，卒之係全部要收檔啦，係嘛？就係嗱，佢收檔嗰時咧，好多人咧就有啲議論咧，就話應該同《蘋果日報》開檔有關嘅，就應該唔係嘅。我覺得佢自己內部搞係有啲問題嘅。所以咧就如果研究《華僑日報》咧，一定要從好多方面嚟研究，點解佢由興盛至到衰落嚇？佢舊時咧就係《華僑日報》當初頭先陳偉明講啦嚇，當場就好威水嘅。點威水啊？佢有個消息咧，嗰時係魯迅嚟香港嗰時咧，《華僑日報》咧就買埋整晒嗰啲消息出嚟嘅。嗰時咧就係我覺得《華僑日報》成日有啲聲勢嘅。好啦，講翻呢個啦。咁咧佢話阿財哥咧就揾我做一版咧，就叫做叫群英會，個副刊嚟嘅。嗰個群英會咧就係9條字啫。嗱，咩叫9條字咧？9條字咧，舊時一版啊，全個版面嗰時咧就嗰時分咧就翻18條字，全版係18條字。我哋做新聞啊，同埋做咩咧就都係咩㗎啦，18條字，19條字咧就半版，即係報紙接埋咧就半版，所以咧嗰啲叫九條字嚇。咁嗰陣時咧就佢咧就係嗰時我同阿吳國基咧就開始接觸啦。吳國基初嗰時接觸嗰時咧，佢話要俾個專欄佢寫。我話佢真係咁興趣啊！個專欄咧就係左上角嗰度啦。嗱，不是新聞，個筆名叫野馬。佢所謂野馬咧，冇人撳得住佢嘅，冇人騎得佢掂嘅，所以咧就係後生仔嗰時就係咁樣啦，嗰時佢筆名叫野馬，不是新聞右上角嗰度咧，佢梁山啊。嗰個梁山係邊個咧？就係陳耀南嚟嘅，陳耀南嚟嘅呢度咧就好多啲係嗰啲筆名嚟嘅，就係應該就當時嚟講咧就係比較有啲名氣嘅所以咧就係你睇下嗰時華僑啲副刊咧，除非啲專刊啊。咩專刊啊？譬如嗰啲文藝啊，同埋咩咧？嗰啲就係比較有啲威望之後咧，其他啲副刊嗰啲框框文章咧就冇咩特別嘅人嚟寫嘅，就比較差啲嘅啦。後邊我再講到好啦，嗱有沈西城啦、蘇賡哲啦，全部有呢啲嘢嗰啲舊時咧。吳國基話幾好嘅OK 嗱，呢個就係吳國基。吳國基寫個專欄就叫不是新聞就所以咧就點解不是新聞咧？佢不是新聞嘅意思咧就係新聞以外嘅嘢嚟嘅新聞以外嚟嘅。咁呢個人咧就最重要咧就係咩咧？佢自己咧就除咗做新聞之外咧，佢寫嘅專欄咧都係好有立場嘅，立場係死硬嘅佢點解立場死硬咧？就
而家嘅術語嚟講咧，就係太過黃啦。而家術語啊，以前冇呢個術語噶嘛嚇，太過黃嚟嘅嚇咁啊，即係叫做死硬派。嗱，當年嚟講咧，就香港好多死硬派嘅一個，譬如一個寫武俠技擊小説嘅咧，就叫做咩咧？叫我是山人。我是山人係死硬派嚟嘅。嗰陣時啲人咧就好中意去茶樓飲茶嘅。嗰時啲人嗰啲個個啦，一到茶樓啦，坐低咧就講噶啦，談論國事啦，好似後來啲華苑阿伯嗰啲咁樣嘅。所以咧就嗱個個都死硬派嘅，做黃到不堪嘅，真係嘅。當然啦，後來咧就譬如華苑阿伯咧，好多咧藍到不堪啊，係嘛？即係大家唔同㗎。嗰時呢個野馬咧就真係黃到不堪嘅。咁佢同我講嗰時咧，同講政治嗰時咧，佢真係冇得同佢辯論嘅，佢立場好犀利嘅嚇，仲裏面仲有犀利嘅，點會強硬派咧？仲笑你哋抽筋嗱呢個死硬派啦好啦，佢裏面出一本書，呢本書都揾唔到噶啦應該絕版噶啦。我睇如果你去咗其他地方咧，都係要下架噶啦咁呢本書咧就係叫做幾番風雨幾番風雨，全部嘅內容咧就係喺嗰個咩嗰個群英會嗰啲專欄文章咧就輯埋嘅所以咧就係應該就1992年出版嘅呢本書就應該銷數咧就麻麻嘅啫應該點會銷就麻麻啫咧？因為嗰時我喺嗰個出版社做嘅，我知道所以我同佢就比較熟悉啲所以就係冇理由遺忘咗呢個人嘅。即係我覺得你寫華僑歷史咧，絕對不能咧呢個人不能遺忘嘅好啦，嗱。佢係反日嘅死硬派仲犀利過而家啲小粉紅嘅佢仲反到咧就係真係冇得傾嘅咁佢第一最犀利嗰陣時咧，佢係捍衛嘅釣魚台嘅。嗰時捍衛嘅釣魚台咧，佢係同美國嗰啲留學生咧就黐埋一齊嘅，就佢覺得咧。就兩岸咧都係麻麻嘅，到嗰時對呢個反日嗰個保釣運動嗰時咁嗰陣時咧佢因為佢第一次保釣嘅寫咗篇文章咧都冇咁短嘅因為其中咧就下邊嗰啲咧就不能公之於世㗎啦即係太過咩㗎啦咁呢個咧就係諗住佢將個欄目咧都改咗，叫幾番風雨即係諗住個書名咧，仲翻呢個幾番風雨嗰本書咧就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嘅咧，唯一一個途徑就去中央圖書館，仲有嘅。不過咧就係要預約先得預約先得就係中央圖書館仲可以睇到嘅好啦。嗱，佢死硬咧，佢嘅態度同我立場咧都冇所謂嘅。佢另一個死硬咧就真係笑死你嘅。我覺得呢個人咧就係有些少問題嘅。點死硬啊？大院嗰時係大院啊嘛，知唔知邊啊？絕對不入嘅，行到附近呢個掉頭走嘅。呢個不入日資百貨公司，好犀利嘅。佢嗰時大院對面咧就好似咩板有松板屋又唔入嘅。3月係啦，全部唔入嘅。我嗰時我仲揾佢件衫嚟睇係咪，揾佢對鞋係咪日本嘢添？果然又唔係真係你日本車佢都唔錯嘅。嗰時我揸日產揸個日產車時咧，佢唔上啦，你唔使客氣，我自己坐巴士去啦。即係所以咧，呢個係咪死硬派啊？佢點解咧就咁憎呢個日本仔咧？日本政府啦，我都唔知。
應該同釣魚台係冇關係嘅，因為佢不嬲都係咁樣嘅。佢喺台灣讀書嗰時咧都係咁樣嘅。嗰啲其他啲朋友呢個真係怪嘅，真係嚇！你想佢食壽司啊，多鬼餘啊，真係真係啊！咁啊，日本製嗰啲出版咧，佢都唔着嘅，衫又唔着，鞋又唔穿，乜嘢都唔理嘅。呢個日本我係咪一個碗係咪日本產嘅？咁我都唔知啊！我得個飯碗都抌咗，真係呢個人咁樣過唔慣嘅嚇。而家個個認為咧，日本係第二個故鄉啊！佢就絕對唔係嘅，日本都未去過嘅。唉，我覺得做人點解咧就會咁樣？我覺得莫名其妙。我嗰時我唔記得問佢，咁你有冇睇過 A 嗰啲咩啊？嗰啲日 AV 啊？係我睇佢都唔會睇嘅，真係。電影就唔睇啦，日本電影睇啦，咩黑澤明嘅。睬你都傻啦，係咪？咁日本菜又唔食啦，總之咧，佢係見到啲日本嘢咧，一切都係反嘅，反。唉，我真係未見過啲人咁過癮嘅，唉，真係我直到而家未見過一個人係咁樣嚇。係嗰時咧就係應該喺華僑嚟講咧就好特別嘅嚇，一個人嚇。好啦，嗱呢個岑台生呢幅相。死咗啦，係嘛？嗰時咧我就好慣㗎。嗰時有咩華僑幫佢做編嗰版副刊之後咧，我諗尾同佢有相遇喎。你估喺邊度相遇咗佢咧？就喺嗰個樹仁大學，佢做樹仁大學嘅董事所以好唏噓啊！嗰時佢喺樹仁做嗰個董事嗰時，我見佢咧都係好老㗎啦得唔得㗎啦？呢幅相係喺樹仁影嘅嗰時都咩？應該係十幾年前㗎啦咁佢呢個溫和派咧，就整個華僑咧都係溫和派多啲嘅。有冇啲衰人咧？我就真係未見過，因為我比較咩啦。當然有啦，人係梗有好有衰㗎啦，有溫柔啊惡死㗎啦所以咧就究竟多數碰親咧都係比較溫和啲嘅好，仲有乜嘢啊？呢個才哥好啦。但係我呢個講呢個咧，唔係講個才哥，係講一個特別嘅人物嚟嘅。呢個人物咧係我哋嗰時即係好似叫溫和派嘅大阿哥嚟嘅就應該就同我都比較熟些少嘅OK。嗱，頭先食飯我講咗啦食飯嗰時真係食成打成一片嘅好啦，呢位大阿哥，係啦，應該好多人都識㗎啦唔知你識唔識？就周小姐應該識你研究嗰啲係應該知㗎啦你研究呢啲嘢就係叫做金兆光，就叫金風水呢個嚟嘅。嗱，你睇個人都好敦厚嘅好敦厚嘅呢個。佢喺華僑咧做咗幾廿年㗎，做幾廿年㗎就我未入嚟華僑做嗰時咧，之前咧我就已經喺邊度都識佢㗎啦都識佢㗎啦。佢係好一個特別嘅人嚟嘅咁佢應該死咗咧，1919至到2005年識佢應該80年代㗎啦。嗱，我受佢第一日識嗰時咧，我覺得個人咧好慈祥嘅，好慈祥同埋好溫和嘅就一個人呢個印象咧，直到死去嗰日咧，我都喺個腦海嗰度嘅好啦好啦，咁好啦有幾個人咧就同華僑咧都有啲拉冷嘅一個人咧叫做旅遊業，叫葉信忠，係寫旅遊文章嚟嘅咁佢出咗好多本旅遊書
咁佢係移民咗澳門嘅，佢係號稱自己係移民嚟澳門嘅。嗰時咧就好多興移民噶嘛，即係97問題之前，咁佢係移民澳門。佢話我冇錢，我移民澳門。咁我去咗澳門之後咧，所以咧同埋寫旅遊書嘅。咁我哋叫做朋友之間咧，叫個旅遊業嘅。咁佢咧每次咧就由澳門翻嚟嗰時咧，佢一定咧就係呼朋引類啊，就叫我多數叫呢個人嘅。第一個就金風穗啦，同埋我啦，係嘛？嗰時同埋另一個咧叫做係咩啊？慕容義軍啦，唔知慕容義軍咧就後尾出咗本書啦，出咗本書就係嗰啲為香港文學作證嘅。叫做咩啦？另外一個咧就叫陳露啦，陳露係寫嗰啲楓葉文章嘅，楓葉文章嘅就係報館編輯嚟嘅。另一個叫高峰，寫高峰咧就寫武俠小説嘅，係金庸之後一個好有名嘅武俠小説嚟嘅。咁啊呢個高峰咧就唔知你大家聽過未？聽過未啊？你哋聽過未啊？未聽過啦。咁6個人，總共有6個人咧。咁嗰時咧就喺彌敦道啊，嗰個彌敦酒店嗰度，嗰個頂樓嗰度咧，咁我哋有個松雲廳，唔知大家去過未？去過啊？唔知而家仲有冇喺度唔知啦。當年咧就好有名嘅，咁多數喺松雲廳嗰度咧就喺度集合嘅，喺度談天說地嘅6條友仔，咁所以咧我就叫佢松雲6劍。6個人6個人之中咧，我年紀係最細嘅嗰陣時啊，嗰啲全部大阿哥嘅。點解叫大阿哥？因為佢哋全部死晒嚟㗎，係嘛？所以仲有年輕我未死，所以叫松雲6劍。咁嗰時咧就係嗰時咧就係講談天說地、談文論藝。佢呢班人咧就老實講，多數係咩咧？佢唔係嚴肅小説家嚟嘅，唔係嚴肅文學嚟嘅，多數係寫嗰啲通俗文學啊，同埋啲咩嚟嘅。其中尤其是咧呢個金風穗啊，呢個金風穗咧就乜嘢都寫嘅，好過癮㗎嚇。就所以咧就係佢嗰時咧就應該咧，而最先去嗰時咧就應該係陳露，跟住高峰，跟住慕容義軍。即係離開呢個世界嗰時咧，咁跟住咧就係旅遊業，就係咁樣嘅。咁再跟住先係金風穗啊，金風穗好高手㗎嚇，就其中係咩嘅？好啦，嗱，我入華僑編嗰個群英會嗰時咧，就金風穗喺度做咩咧？就編一個喬樂村。嗱，你睇呢個喬樂村咧。可以猜咧，其中有幾多篇咧就係佢寫嘅，真係嘅。嗰時我問佢：你究竟寫過幾多篇咧？咁佢自己喺度笑口嘅，唔講嘅，係嘛？但係好多筆名咧就應該係佢㗎啦，係嘛？就冇法子嘅呢個嗰個事實㗎。嗰時佢應該係過70歲㗎啦嚇。嗰時就1990年嗰時嘅嚇。1990年10月1號，唔知10月記唔記得咗啦嚇？應該係時嘅嚇。好啦，嗱呢個人咧就金風穗咧就乜嘢稿都寫嘅嚇。佢喺離開咗華僑之外咧，除咗華僑之外咧，因為嗰時候財哥咧就唔嚟嘅。所以我嗰個老闆係溫和派嘅，真係大下溫和老闆嘅。佢任得你喺出邊咩嘅？嗱，明燈咧佢都寫嘅。明燈咧就係一本嗰時啲零星雜誌嘅，即係嗰啲明星雜誌嚟嘅。呢個明燈，佢明燈嗰時咧佢就最過癮咧，佢同我劉以鬯都一齊喺度寫嘅。比翼雙飛嘅，我成日笑佢哋兩個。都係嘅。呢個金風穗咧，就喺度寫小説嘅，佢就係寫小説，係連載小説嘅。嗰時劉以鬯又喺度連載小説嘅。好啦，除咗之外，其他啲小報啊，譬如《超然報》
超然報舊時咧就係真係好少報嘅，就喺灣仔嗰個辦公室嗰度嘅。好似我都上過去嗰時啊，就嗰啲九馬報啊。咩叫九馬報啊？有九馬貼士嘅報紙咧，譬如《田豐日報》啊、《香港夜報》啊，嗰啲副刊佢都見，佢都喺度寫喎。人哋叫到佢就寫啦。真係呢個係啊！你而家你話要研究呢個金風水研究嗰時咧，你真係唔知道個筆名，唔知個邊係佢嘅。你揾呢個僑樂村啊，即係華僑個副刊啊，其中有幾多版係有幾多篇係佢，有幾個專欄係佢嘅，都值得研究啊！唉，可惜啊！拉尾後來我想問佢嗰時咧，當時我問佢都唔講噶啦，可能佢拉尾都唔講噶啦，唉，我都大家都心照不宣啦，知道好多係佢噶啦嚇，好啦，好啦，點解佢乜嘢報紙咩寫咧？我哋嗰時個有綽號叫穆桂英，咩知唔知叫穆桂英啊？嗰時我哋做秘記者編輯啊。嗰時我喺華僑做嗰時咧，我已經喺第二間報館做㗎啦嚇，好似係2、3間報紙都做過同埋寫過稿啦。嗰時我哋叫做尤其啲記者，好多係插旗嘅。穆桂英出場咪插好多旗㗎，係嘛？篤篤撐咁喺度響音樂咧就滿插晒啲旗就出嚟㗎啦。嗰時我哋叫插旗。嗰時我哋行家叫插旗，個個都插旗嘅。嗰時咧就係除咗《東方日報》人工高啲之外咧，其他啲蘋果日報未出嚟嗰時咧，嗰啲人工好低嘅報紙。雖然人咧都係孭幾份報館佢哋嘅，如果你唔孭幾份唔做穆桂英咧，你根本唔夠養妻活兒嘅。所以咧就叫做。呢個金風稅咧就叫做咩咧？叫做稿界穆桂英。穆桂英佢出場嗰時咧，佢就好秘密嘅，都唔知道佢係究竟喺咩嘅。就除咗華僑之外咧，佢係佢根據地之外咧，其他好多地方嗰啲寫嘅。就呢個冇法子啦，呢個係嗰時個報界嘅情況就係咁樣。所以叫我哋。係叫佢做穆桂英，佢唔係編輯界，唔係記者界嘅穆桂英，係稿界嘅穆桂英。好啦，除咗穆桂英之外咧，佢仲有個我哋封咗個綽號咧，叫紙上教師。咩叫紙上教師啊？因為佢出好多嗰啲教人寫文章點樣記敘文啊，同埋和中學生談古典小説啊，出好多嗰啲書啊，佢全部咧就教嗰啲中學生點樣寫文章同咩嘅，同埋認識當時嘅中國個傳統嘅小説嗰啲咩嘅，佢出好多嗰類嘅書嘅，佢編過教科書嘅，所以我哋咧叫佢紙上教書。係好奇怪嘅人嘅，你譬如寶貴穆桂英嚟講咧，就冇一個人咧就好似邊個金風稅咁特別嘅一個人嚟嘅。所以咧尾就嗰陣時佢應該係1950年代嗰陣時咧就最寫得最多噶啦。所以我哋教師先生嚟嘅就係不過紙上嘅啫。不過佢都教過中學咧教到中學，但係應該係以寫嘅教導嗰啲中學生嗰啲咧就嗰啲書咧就最多而家呢類書都好難揾㗎啦，真係好難揾㗎。就我睇過佢寫嗰啲紙上嗰啲教啲中學生同埋寫文章嗰啲嘢嘅。咁佢咧就有一個寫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唔係好枯燥嘅，唔係説教式嘅。而係咩咧？而係好跳脱嘅，寫呢嘢即係同佢樣唔似嘅。佢樣係敦敦厚厚嘅，有時寫嚟都好跳脱嘅。好似民生，好似下邊專嗰啲民生嗰本書叫民生都咁寫法嘅。我相信佢係有些少學佢哋嘅。好啦，嗱呢日佢係佢書啦，我揾到2本。
唔止嘅，我睇記錄係唔止嘅。我睇我呢兩本我睇過嚟嘅嚇，就係佢嘅作品嚟㗎嚇。好啦，嗱，1992年咧2月8號咧就最後編一版嘅，因為199嗰年咧唔係28號，應該有29日嘅嗰個2月份啊。咁嗰日編嘅最後嗰版嗰時咧，就係應該散檔㗎啦，個散檔嗰時啦。嗰散檔嗰時咧，我就問阿金豐瑞，我問佢點樣啊？佢話：老啦，佢話老咯，佢話認老啦，佢話一早都應該退咗休啦。而家做到而家咧，就係當然啦，都唔想退休嘅，有啲不捨嘅。嗰個金豐瑞就係咁啊！嗰個吳國基咧就係當然啦，佢係要埋尾㗎啦，係嘛？佢要交接㗎啦，係嘛？所以咧佢都好黯然嚇，好黯然嚇。咁冇法子啦，即係換咗老闆啦，換咗人間嚇，就冇法子啦，就係咁樣啦。咁冇幾耐咧，呢個吳國基咧就走咗啦。佢呢個人應該一早要走㗎啦，香港都唔啱佢㗎啦。一早移民啦，去咗加拿大。去咗加拿大之後咧，就去加拿大嘅明報嗰度做嘅，加東版嘅明報嗰度做嘅。咁佢咧就似乎係咪仲係咁死硬咧？我唔知啊，真係即係相隔咁遠係嘛？咁呢個咧就呢個金豐瑞咧真係老啦，真係老啦我見佢嗰時飲茶嗰時咧，佢都係咩啦？咁佢而家個禮俾佢交咗一紮嗰啲稿件俾我，係佢手稿嚟嘅。我而家喺個倉嗰度揾唔到，係寫咩咧？就講啲寫《華僑日報》嘅歷史嘅。就點解當年咧，就係我幫佢整理嗰陣時咧，就整唔掂。點解整唔掂？年紀大咗，寫啲嘢亂晒龍，記憶力係點？記憶力唔講啦，係嘛？個行文咧都有啲問題，所以咧我擠喺我嗰度，但係我自己揾翻出嚟，我話慢慢再整理下嘅。佢寫《華僑日報》歷史嚟嘅。佢點解要寫《華僑日報》歷史咧？因為小詩叫佢寫小詩叫佢寫。佢成日同我講但係咧佢自己覺得咧就但係佢好用心機寫嘅。咁我話好啦，咁你寫啦，我幫你整理下啦。咁我諗住呢個發表嘅，但係後尾都係改唔掂，真係改唔掂。即係記憶力同埋個思想已經混亂咗。我自己再揾翻佢出嚟，我話唔揾再幫佢整理下，應該喺度嘅。所以咧就應該就係咩啦 ？OK， 好啦，嗱，呢個最後嗰版群英會，群英就散咗啦，華僑就散咗啦，舊華僑就散咗啦，所以咧就係唔知啦，只有即係一首詞嘅咩啫，讓黯然銷魂者為別而已啊！一別咧就係即係啲感情喺度嘅啫，就係咁樣啦。今日係咁多。好唔該晒教授。教授對於《華僑日報》咧又依依不捨，仍然係咪？咁即係幫我哋都要有啲新科技咧，睇下可以唔可以將《華僑日報》記錄低咗香港舊日生活嘅片段咧，可以重現翻出嚟喎。咁不如交俾周子恩教授同我講下。好，唔該晒咁多位啊！我咧其實今日咧係代表華僑日報香海圖聲地圖資料庫嘅同仁咧，希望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嘅資料庫嘅。咁我可能等個 PowerPoint 出咗嚟先啊。
好，唔該晒。咁咧以下咧就可能各位朋友咧頭先入場嗰陣咧，現場嘅朋友咧就已經手上面攞到一個小冊子係嘛？呢個小冊子咧就係我哋今日嘅一個限定本啦，由我哋個團隊咧就係編製嘅，就係由我哋嘅主持人李卓然先生啦，同埋我都幫咗少少咁啊寫咗啲。咁咧就係會同華僑日報香海圖聲呢個副刊有關嘅。咁所以今日咧希望再花少少時間啦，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副刊。咁啊好簡單嘅啫，因為手上邊咧，大家會見到我哋又講下飲茶啊，又講下唱歌仔啊，入邊咧有個QR code 喺度嘅，有個二維碼，大家翻去可以慢慢睇。嗰個二維碼裡面就係我哋個資料庫嚟㗎啦。其實嚇，大家可以翻去慢慢睇，同埋多多指教。我哋都會喺社交媒體嗰度繼續有一啲新嘅進度。咁我哋呢個嘅團隊咧，開發單位咧係後華文字工作室啦，我係其中一位嘅計劃顧問。咁就仲有好多前輩幫過我哋手，頭先陳生提過嘅謝明仁先生啦，咁樣嚇，咁仲有好多嘅前輩幫過我哋嘅。咁另外咧就係有呢個衛奕信文物文物分著。sorry 啊，衛奕信咧分著文物信託咧係資助我哋咧去開發咗呢個嘅地圖資料庫嘅。咁所以好簡單咧，會同大家介紹下乜嘢係地圖資料庫啦。咁呢個地圖資料庫咧，我哋就係用咗香海圖聲，即係頭先咧幾位前輩咧都有提過嘅一個版面。香海圖聲咧其實係一個副刊嚟嘅。當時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啲副刊通常夾喺報紙中間或者所謂報屁股啊，擺喺嗰個報嘅後面。但係香海圖聲咧係一個幾特別嘅地方，就係擺喺個頭版度嘅，即係佔用咗最緊要嘅資源嚇，即係嗰個頭版嗰個嘅報名隔離。咁所以咧，當時我哋覺得華僑日報都係幾睇重呢個副刊嘅，佢係同華僑日報創刊咧係一齊出現嘅。咁當時候咧，我哋覺得呢個副刊有兩種嘅內容啦，就係有一啲可能係一啲社會風氣嘅評論，同埋咧一啲本地嘅風光嘅。咁呢度都唔詳細同大家講啦，因為都好多前輩提過。咁佢嘅主編咧通常都係一啲嘅廣州嘅報人啦，而家我哋比較熟悉嘅可能係天星、司徒冷官同埋化石啦。咁另外仲有好多作者咧，佢後來有另外一啲名出版嘅小説，譬如話呂倫啦，都係一個好出名嘅小説家。咁佢有化名，有其他嘅作品。另外黃佩佳咧，都係我哋旅遊史上咧都係最出名嘅一個自然書寫者啦。咁啊，應該都有唔同嘅著作。咁我哋咧就呢個版面咧，就講啲咩八卦嘢嘅咧？通常副刊冇咁正經嘅，就會講啲花事。大家可能有聽過花事，其實即係講啲清流嘅新聞啊，報道有咩紅牌阿姑嘅出場啦，佢嘅身世係點？當時咧因為昌苑嘅事業咧係合法嘅嚇，去到1935年咧先有禁槍，所以係可以咧係有一啲嘅報導嘅。咁啊，另外啊，水域係咩咧？水域即係嗰啲泳棚啊、游水嘅地方嘅一啲消息，所以同我哋而家嘅娛樂有少少唔同。而家有啲仲喺度啦，可能係一啲嘅球壇嘅內容啊咁啦。咁我哋實際上個團隊係點樣去做嘅咧？就係我哋有團隊嘅主持人啦，今日李卓然先生都嚟到同我哋一齊參加。咁我哋首先咧，整個研究團隊咧就會係處理咗個報刊原件先嘅。第一陣會有一張原件俾大家參考下。咁佢就係一啲好舊嘅報紙，有一啲圖書館嗰度咧印啲菲林出嚟嘅，即係從菲林印一個紙本出嚟。其實真係蒙個蒙太奇係嘛，咩都睇唔到咁樣蒙查查。咁所以好多謝我哋嘅研究團隊咧，就係一啲好專業嘅研究者啦。咁就係一啲花咗好多嘅時間去睇呢啲原件嘅。首先，即係所以我哋唔係 AI 將個原件嘅內容出嚟，而係我哋真係要肉眼去分辨。點解要分辨呢？因為我哋要將啲內容分類啊，同埋我哋要諗下邊啲關鍵詞，邊啲嘅嘢咧，我哋係覺得重要，咁啊可以慢慢咧成為一個所謂嘅互文嘅內容。即係我哋嘗試將5年頭5年嘅香海圖聲嘅內容咧連結喺一齊嘅。咁另外咧，我哋就會推出一啲旅遊小本啦。大家手上邊拎住呢一個係一個初稿嘅小本，其實內容我哋已經寫好咗㗎啦嚇，好快就會印製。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繼續留意我哋嘅消息嘅發布啦。
咁啊，譬如話佢嘅內容咧會同一啲槍院文化有關。頭先同大家提過啦，所謂嘅花國花市啦，因為當時咧就頭先提過啦嚇，未禁槍嘅。另外一個方面咧，我哋特別可以留意咧，呢啲槍院文化裏面有一種女性勞工，佢就唔係賣身嘅，佢就真係賣勞力嘅。呢啲叫做女招待。咁本人嘅研究其實係同呢方面有關，所以參與咗呢個團隊啦。咁女招待咧，當時候即係頭先幾位前輩都有提過，1920年代咧有一件好重要嘅事就係省港大罷工係嘛，即係呢件事都同華僑日報好有關係。咁當時候咧因為勞動力唔夠，所以開始釋放女性嘅勞動力嚇。其中一種喺酒樓度服務嘅一啲女性咧，我哋就會叫佢而家叫女侍應啦嚇。咁淡仔姐姐啦或者咁而以前咧就叫做女招待，佢哋唔賣身，不過會逢場作戲下，會同啲茶客應酬下嘅。咁我哋個資料庫咧，其實就會係有好多呢啲類似嘅資料啦，同當時1920至30年代嘅民生有關。咁我哋如果大家翻去打開嗰個二維碼咧，會見到我哋嘅資料庫咧，大概有一個咁嘅版面嘅。我哋會係有港島啦、新界、九龍半島。咁你見到咧有好多點喺度嘅，到時啊，咁咧嗰啲點係咩咧？藍色嗰啲大家可能用過嗰啲導航地圖啊，揸車嘅朋友會認得下嗰啲目的地。我哋就喺呢一啲嘅副刊裏面咧，見到有好多同香港地標有關，有啲消失咗，有啲仲喺度嘅。咁所以研究團隊第一步咧，就係將嗰啲舊報紙嘅原件提過啲副刊咧，嗰啲嘅地方咧，我哋喺地圖度標示出嚟。所以我哋叫呢個做地圖嘅資料庫，希望將嗰啲資料咧視覺化俾各位咧去應用嘅。另外仲有啲彩色嗰啲咧，就係可能嗰個作品咧，佢係冇好明顯提到一個地方嘅，譬如話嗰間酒樓個地址，但係佢有提到嗰間酒樓，咁我哋團隊咧就要揾翻嗰間酒樓出嚟啦。咁大概係咩地方咧？同埋見到有啲 number 嘅喎，有啲係幾百，有啲係得單位數，即係話咧嗰個地點咧涉及喺香海圖生裏面睇過嘅咧，有幾多個次數嚇，係一個頻率嚟嘅。所以我哋好容易就可以從視覺裏面睇到以前啲人咧去邊度玩啊，去邊度蒲啊？以前啲人原來咧主要就喺紅色嗰啲地方嗰度係出沒嘅。咁我哋好快就會得到一個好容易理解嘅資料，就係當時嘅一啲嘅娛樂場所啊，或者係我哋嘅老香港人喺邊度活動咧。咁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種嘅視覺化嘅研究成果啦。咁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嘅一啲原件係嘛？而家就算教到好清咧，你都會覺得蒙查查。譬如話我哋舉個例子啦，叫做惡作劇嘅呢篇嗰個寫作嗰個人咧，頭先好似阿黃教授提過啦嚇，通常都係啲化名嚟嘅。呢個人叫做就是我，咁即係邊個咧？就係特登話俾你聽，唔講你聽咯，唔知係邊個咯。咁呢篇咧冇辦法可以同大家詳細睇啦。主要係講乜咧？就係一個茶客，就係咧去作弄裡面嘅其中一個女招待，即係嗰位女性嘅侍應啦。咁就咧將佢嗰碟手上嘅朱古力原來嗰陣時已經有朱古力食㗎啦。喺呢個酒樓原來係有朱古力奉客。當時個名咧就唔係叫朱古力嘅，就叫做咧呢個朱古律糖。咁我哋就將呢個朱古律糖咧就標示咗咧喺嗰個嘅關鍵詞嗰度，所以我哋會好希望咧多啲發掘一啲老式嘅一啲會用嘅廣東嘅詞語啦，咁可以俾大家再重新參考重溫啦。咁呢個朱古力事件呢，咁我哋睇完之後呢，就會標示咗幾樣嘢啦。呢篇作品係講女招待嘅，同埋佢裡面提到，可能唔知在座有冇朋友有聽過永樂街有間如意茶樓啊？當時咁佢又提咗出嚟，即係一個真實嘅地點，唔係小説創作嚟嘅喎。喺報紙嘅一啲散文事又未必發生過，但係有依間茶樓，咁我哋又會標示住呢間茶樓。於是呢，我哋就要揾啦，呢間茶樓喺邊度呢？根據好多嘅文獻啦，或者係啲掌故嘅書啦，我哋揾到咧呢個如意茶樓嗰個地址嘅，咁將嗰個嘅永樂街嗰度咧嗰個地址咧就標翻落去，就等大家咧上呢個資料庫睇嘅時候咧，慢慢咧就會可以按圖索驥睇翻一啲舊嘅風物，因為好多茶樓其實而家都拆晒啦，係咪？就算高升啊咁出名都已經冇咗啦。咁就喺我哋呢頭，其實以前有好多茶樓，咁我哋希望咧可以咧幫大家咧多
啲呢一啲歷史嘅趣味啦。咁啊，其他嘅例子就唔詳細同大家講啦。咁我哋個資料庫呢，就會係定期會再發布更新啦。而家就完成咗應該超過80%㗎啦。咁但係仲有一啲技術問題，我哋會一齊解決緊嘅。咁所以各位可以翻去留意下我哋嘅資料庫同埋我哋網上邊呢一個嘅發布嘅進度。如果大家對香海淘星你本身可能收藏咗好多嘅，或者有睇過呢啲嘅掌故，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指正。咁我哋今日報告嚟到呢度先，唔該晒，交翻俾黃總監。好啊，唔該晒 Emily。咁啊，今日3位講者嘅內容咧都好豐富、好精彩。咁啊，使到我呢個講座咧都過咗少少時，不過我亦都留翻多少時間出嚟。如果在場嘅觀眾有冇問題，大家可以提出嚟討論下嘅。得，攞個咪俾你啊！好多謝幾位分享咁多珍貴歷史。我有位書友佢係喺華僑排字房做過嘅，可惜佢跌傷咗，今日嚟唔到啊！我本應鼓勵佢嚟啊，今日即係大家多啲互動。佢係託我問啊，反而睇下正話黃教授講咗華僑嘅衰亡史啊，陳偉文先生又分享咗好多好珍貴佢抄翻嚟創辦華僑嘅歷史。佢係託我問，又係啦，創辦同埋衰亡幾關鍵兩個問題。第一就係正話，除咗佢阿哥係股東之一啦，咁佢係提話以前啲報紙要運過海，就要哇啦哇啦幫手噶嘛。咁佢話有位陳生經營哇啦哇啦嘅，咁會唔會呢位陳生都係股東之一呢？咁另外正話督印人黃應元呢位人物有冇多啲歷史講啊？督印人係我諗法例上規定要有啦，係擔當咩嘅任務呢？咁除咗呢啲股東以外，正話佢啲員工如果介紹到廣告有成40%嘅佣金噶嘛，咁我呢位書友佢就話當年佢記得岑財新後尾可能就唔知係咪唔捨得回佣，即係嗰啲煙草商落廣告佢就攞唔到啦。呢個係會唔會就係華僑導致到後尾衰亡其中一個重要因素？攞唔到廣告，報紙好難生存啦嘛。另外佢話佢嗰陣時又係啦。人哋天天已經彩色啦，咁佢嗰啲舊式嘅印刷機，佢話曾經華僑想裝過啲新型啲嘅印刷機，但係老闆又可能諗縮皮啦，又話想改裝嗰部舊嘅印刷機嚟印柯式，咁可能技術上做唔到啊嘛？呢個會唔會就係佢由於咁樣咁慳皮，導致到技術上追唔上時代嗰個需要，唔夠其他同行嘅競爭？呢兩個原因亦都係佢衰亡嘅一個主因呢。希望大家睇下有冇啲可以分享到答翻我呢位書友。好啊，偉文或者係教授有冇補充咧？頭先你提到咧，阿黃應元咧，其實黃應元咧，佢擔當督印人嗰個時期咧，好短嘅咋，好快咧已經係督印兼呢個咧，阿總司理咧就係阿岑維休自己做翻嘅。嗱，第一呢樣嘢啦，第二由始至終華僑嗰個主要持股嘅咧，其實咧唔係岑家一家嘅，佢哋係一間咧應該點講啊？合作公司嚟嘅，佢裏邊唔係淨係得岑家咧係主要，當然佢係大股啊，但係亦都有其他人，即係我頭先講啦，阿陳佳啦，佢亦都係其中一個啦。咁我聽聞係有關係，不過因為而家年代太遠，查唔到咧相關嘅嘢喺度。呢個係一個我相信係。唔係淨係傳言嘅，可能成事嘅機會都高嘅，因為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呢個係。咁就同埋咧，就係因為咧，當其時阿陳佳咧，佢離開南華早報，其實咧佢都係南華早報嘅一個
有份嘅人嚟嘅。但係咧，佢離開南華早報咧，係直至到佢幾時咧？就係喺二戰之前咧，佢先至退出南華早報。即係換言之咧，佢比阿岑維休咧喺留喺南華早報嘅時間咧係耐好多嘅。其實佢兩個咧都係南華早報，其實用以前嘅名咧就係行街買，即係買版嚟嘅。當初做嘅話係，而阿岑維休佢孭住嗰個 title 咧就好特別嘅。當佢離開華僑嗰陣時，或者當佢離開南華早報嗰陣時咧，佢個名咧叫 Chief Chinese Associates， 即係話主要嘅首席嘅中文助理係南華早報嘅。即係調轉咧，南華早報嘅中文事務咧就係阿岑維休負責嘅。即係同頭先我講咧，佢個秘書何少欽啱啱調轉嘅。佢就係咧一個英文嘅秘書，不過咧主要就聯絡翻咧南華早報嘅嘢喺度。因為華僑同南華之間咧係密不可分嘅一個關係嘅話，第一呢一個歷史上面嘅嘢啦。第二就話咧，如果你有留意到咧，1945日本投降之後嘅話咧，南華早報能夠出翻報紙咧，其實咧90% 功勞咧係華僑，係華僑借機借紙俾佢，佢先至有機會借埋技術人啊，咁佢先有機會出翻報紙嘅。所以咧係互相依存嘅，佢哋兩個關係嘅話。所以後嚟去到90年代92年咧，大約就係話咧，南華早報咧係唯一願意咧出價咧買翻呢個華僑日報去做呢個中文報紙，其中一個即係主要嘅啫。所以咧，由頭到尾咧，阿岑氏家族咧想賣嘅咧，都係賣翻俾南華早報，因為佢中間嘅關係就係咁密切嘅呢樣嘢嘅係嚇。至於話咧，你話頭先哇啦哇啦嗰樣嘢咧，真係年代久遠，無從證實呢個嚇。乜嘢？即係你話佢用個公司名義去作為個股東啊嘛，咁依家係咩公司？華僑日報自己本身註冊咗一個咧類似華僑日報出版公機構咁嘅嘢嘅嚇。呢間公司嘅股東就唔單純姓岑嘅。唔係淨係得佢哋嚇。冇錯，至少如果我印象之中，佢有6-7個名咁多嘅，係啊，6-7個名咁多嘅。阿岑財生冇做呢個咧，賣咗之後嘅話咧，岑財生咧將成間公司賣走咗咧，佢自己轉行咧就去做啲乜嘢咧？好似叫僑福地產，去做地產佢自己本身嘅喎。因為當然啦，呢個係另一種生意啦，呢個又佢唔係做呢個咧報紙出版啦，即係過程會係咁咯。主要第二個問題係邊個？我唔記得咗。個衰亡嘅原因，我係機器印刷機同埋廣告。嗱，我想講一樣嘢咧，買彩色印刷機咧係好複雜嘅事嘅。所以咧，你話佢係咪諗縮數，唔願意發展嘅話咧，呢個可能性係唔能夠抹殺。因為講個好簡單例子，如果你買一個咧當其時嘅好貴嘅大機啊，嗱，呢印刷機通常有大細兩種嘅。香港有啲報紙咧只係買大機，就唔買細機。調轉香港有啲好 popular 嘅報紙咧，係買細機唔買大機。因為點解咧？大機同細機咧，最主要睇下你啱唔啱你間廠用，同埋咧就話咧大機佢嗰個斷指量咧係低於細機，但係細機咧就靈活快啲嘢嘅話係。但係大機一台機咧，我唔知你有冇去參觀過咧報館嗰個印刷機啦，唔係一架機嚟嘅，係一座咧幾層樓高嘅嘢嚟嘅。因為而家嘅機咧係包括埋咧，除咗印刷、彩色啊各方面嘢，係夾埋紙啊，所有嘢咧全份套埋出嚟嘅，就唔需要咧我哋僆仔嗰個年代咧去邊度？利源東西街啦，去夾報紙啦，一個先一份啊，斗零一份啊，咁樣賺嗰啲錢嘅，即係半夜3點鐘起身，然之後咧行路去呢個咧中環去攝報紙啊嗰個我都試過，因為呢樣嘢其實幾好賺嘅呢樣嘢話，3個鐘頭搞掂會係。咁但係問題咧就話咧買個印刷機咧。係複雜嘅事，點解咧？亦都好貴。譬如用佢曾經買過 Gloss 機，Gloss 機咧係當其時印刷界咧印報紙咧最頂級嘅，得2間公司買過嘅啫。香港嘅話，佢啦唔係中文報紙有2個，南早都買過。另一份咧就係《星島日報》，
我理解咧就話咧，《星島日報》買部 Gloss 機全彩嘅話咧，係要做咩咧？你要包咗外國嘅團隊嚟香港3至6個月嘅使費，因為點解咧？佢要幫你裝機試機，温順咗，然之後咧佢先至離開。搞唔掂咧，佢係唔走㗎。但係你要咧買部機咧，你要送埋啲服務咧，你要俾錢嘅。所以咧嗰個成本係超貴嘅，講緊係唔係咁多公司能夠買得起大機，就係咁嘅原因。同埋咧，如果佢真係諗縮數咧，佢真係要度下呢樣嘢喎。可能咧你講緊唔係3個月喎，6個月、8個月、9個月都有嘅喎。我嘅印象之中咧，星島嗰次咧係成9個月嘅。咁你諗下個成本幾貴啦？嚇，就係咁。好啊，唔該晒偉文先嗱，係咯，因為而家時間真係已經夠晒啦，咁就我哋今日咧就好多謝3位講者啦，黃教授啦、Emily 同埋阿偉文嘅，咁就亦都多謝咁多位在場出席嘅朋友啦，同埋喺網上收睇我哋講座嘅朋友，咁就希望我哋大家留意咧，我下次講座嘅時間啦。咁啊，仲有如果喺現場嘅朋友，如果報咗名跟阿偉文去睇華僑日報嗰個現場嘅咧，咁啊記住留步喎，咁啊一齊同阿偉文帶隊出發啦，好嘛？多謝大家。